所以話你咧真係冇鬼用嘅，一聽到女人騰騰震。喂，你哋兩個係咪想揾女啊？我有幾棵菜好正噶，上中下貨色都有啊，不如介紹俾你哋啊，最多都係賺翻2個傭啫。你呢個細路啊，人細鬼大啊！你咁怕醜啊，不如介紹個孫女俾你啊，大家談下心先都好啊。你呢個細路啊，唔好成日鬼石嚟咁聲啊吓！俾一皮你買麥芽糖食啦。你係唔係揾8073號房嗰個中坑啊？乜你咁多事㗎？佢又冇咩水嘅啫，關你咩事啫？今晚你幾點收工啊？你想點樣？我今晚黑2點收工，我嚟接你一齊梳乎下咧。喂，我最憎就係細路仔㗎啦！喂，我都係好憎細路仔㗎，不過咧你可以食避孕丸嘅。